喂，大家好，咁點解好每一次都要一定支持我咧？大家好，咁上一次咧睇完3間樓之後咧，我哋其實第一個落 offer 咧，其實係180嗰間嘅，嗰個樓盤咧，其實本身就寫住8月10號入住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居所咧就遲遲都租唔到出去，所以咧我哋原定係同嗰邊嘅業主去傾8月25號入住嘅。咁但係好唔好彩咧？業主最後咧係十分之堅持咁樣 reject 咗我哋呢個 offer 嘅，咁其實咧都只係差15日，咁啊我哋都諗唔明點解業主都咁堅持啦。180嘅業主同埋 agent 咧，簡直係世紀奇葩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我哋落 offer 咧係星期6嚟嘅，然之後咧我哋俾晒我哋所有嘅資料佢啦，包括 visa 啦，包括入息啦，包括車牌啦，仲有工作證明咧都俾埋佢噶啦。咁咧，佢係奇葩在咧，佢星期日就已經係開始打電話去 check 我哋嘅身世。老婆個老細咧，星期日接到電話 ，founder 嗰個老細聽到電話，咁咧亦都打去俾我哋而家呢刻嘅業主啦，同埋我個老細啦。咁咧，其實佢係 check 晒所有嘢，所有嘢都係 valid，但係最尾決定，因為我哋遲15日住，所以咧就直接唔租啦，佢寧願等下一個，十分之厲害，我覺得。所以如果你本身就係諗住 reject 我哋嘅 offer，就唔好 check 咁多嘢啊嘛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奇葩。咁我哋咧第二個 offer 咧就落咗呢個128嗰度嘅。remind 翻大家啦，咁128嗰間咧就比180嗰間咧就細少少，係啦，但係就近少少，個出嚟連機咧都會好少少嗰間嚟嘅。咁其實咧本身已經係打定輸數咁樣去同個業主去傾嘅，因為咧嗰陣時呢一間128係講緊7月1號入住嘅，其實業主係希望我哋即時入住嘅，咁但係咧要去到8月25號，即係差唔多成2個月之後嘅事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本身就冇乜期望，就話諗住落個 offer，然之後咧就睇下得唔得啦，咁樣唔得咧就可能咧再等多幾個星期，再睇第二次嘅樓盤。咁但係咧，好神奇地咧，個業主咧就好爽快咁樣答應咗。原因咧係因為佢而家嗰個租客咧，其實係可以隨時走嘅，係啦，就係一個生約嘅狀態啦。若果有人嚟租嘅話咧，就可以即時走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咁啱得咁巧，就可以租到128嗰層樓啦。但係128好似係之前上網睇係一直都租唔出去，所以可能就係佢覺得，突然之間有人話想租，可能係唯一一個出 offer 嘅人，所以就嗱嗱聲租出去，咁就接受咗咁樣都未定。128嗰個業主同埋個 agent 咧就正常好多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都係一個租屋嘅時候應該要考慮嘅因素嚟嘅。咁我哋其實咧就已經交咗一頭一尾嘅租，係啦。咁今次咧就終於成功係唔需要交超過一頭一尾嘅租，因為咧我哋第一次租咧係俾咗半年嘅租，然之後呢一間咧係第二次租咧，我哋嗰陣時都係俾4個月嘅租。嚟緊我哋租緊嘅 condos 咧就係頭1尾1啦，就係終於 follow 翻正常嘅合約條件，所以我哋嘅呢個財富盈餘咧應該係十分之健康。咁幾時可以攞鎖匙啊？佢冇講嘅。至於幾時攞鎖匙同埋幾時入伙咧，嗰啲細節咧就仲未講，因為咧而家只不過咧係7月中啊，7月13號，咁所以咧其實仲有好耐嘅日子。咁我哋咧搬屋片再見。Many months later，喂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就開始搬屋啦。我哋本來係25號咧就入伙，咁理論上應該24號就已經拎鎖匙。咁但係咧最尾同嗰邊嘅業主同埋嗰邊嘅租客咧，佢係俾5點半我哋去拎鎖匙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你話我哋呢個租約咧其實係31號先完嘅，咁所以咧其實我仲有7日可以搬。咁但係咧我哋都想盡快搬過去，因為咧老婆聽日咧就會出差啦。咁所以咧除咗要執搬屋嘅嘢啦，我仲要額外執要出差嘅嘢。星期1啦，朝頭早我哋已經出發要去出差，咁所以基本上咧我係出差1個半禮拜啦。所以咧，我係幫唔到手去做任何搬屋嘅，所以我一直強調，星期日越早拎到鎖匙，咁我哋就可以越早幫手兩個一齊搬屋會最好。但係結果係5點半。係啦，我就喺埋怨我哋點解唔傾，咁可以點傾？留言下，傾唔到可以點傾？咁咧，我哋就而家俾大家睇下而家呢個搬屋嘅情況。床褥咧就已經壓縮咗啦，特登咧就買一個壓縮袋翻嚟咧。壓縮咗，咁咧就可以搬到上車，因為個 size 咧縮小咗一半以上噶啦。跟住然後凳啊、台啊呢啲咧就仲未拆嘅，其他嘢咧執七七八八啦，即係包括所有嘅衫啊、
然之後咁咧都已經用壓縮袋咧壓咗啦。廁所入邊咧呢啲樽仔咧等緊乾，咁就可以擺埋入篋啊或者入箱啦。呢個洗手台咧就有好多日常要用嘅嘢，咁都係要 pack 起嘅。好啦，落到嚟1樓啦，咁咧呢 pack 咗箱嘅咧就已經係都七七八八嘅啦。咁啊廚具有4-5箱廚具咁樣啦，櫃入邊嘅咧都清得七七八八嘅啦。咁啊仲要收埋個氣炸鍋啦，跟住然後咧呢一紮嘅廚具咧就一係就抌，一係咧就俾同屋住。依照而家嘅進度咧，我哋4點幾上車係一定冇問題嘅。最大問題咧就係5點半同業主驗完樓，處理完所有嘢之後咧，我哋係可以處理到幾多車嘅貨物咧，就係一個問題啦。因為咧，由於啊佢就係俾5點半嘅時間啊，咁我當然咧就冇可能咧去約一架 U-Haul。咁所以同上一次搬屋唔同，今次咧就變成要用 SUV 嘅螞蟻搬家形式去搬啦。預計啦理論上我哋今日應該可以處理到2車嘅，咁咧就足夠我哋今晚瞓覺啦，同埋未來1-2日嘅日常用品咧都應該可以涵蓋喺入邊嘅。咁啊廚具啊呢啲衫、冬天衫啊嗰啲咧就全部都唔搬住，之後咧就慢慢每一日咧就搬一啲過去，大概就係咁樣。我哋已經清晒房入邊所有嘅嘢啦，咁要打包嘅嘢呢，都已經打包晒啦。咁樓下呢都仲有一啲嘅，咁依家呢，就係清潔時間啊。咁因為呢，你租人哋層樓，你搬嘅時候呢，都要幫人清潔翻嘅，咁所以依家就係做清潔啦。之後咧，廁所都要清潔嘅。咁廁所咧，我本身咧啱啱已經抹過一輪嚟㗎，即係啲鏡啦、罅力咧已經，馬桶都已經好乾淨，後邊都抹晒乾淨，呢度咧都已經冇晒塵到乾淨啦。咁咧牆上面嘅頭髮咧都已經抹晒啦，上面嘅頭髮水都抹晒啦。咁依家咧 A few moments later。Hello 大家，咁依家嘅時間已經係5點10啊，咁我哋本身就係話約5點半同呢一個業主交收鎖匙啦，但係因為呢頭先業主同老公傾過偈之後呢，咁然之後跟住呢就係話原來啊租客啊清潔得唔夠理想啊，咁然後又唔知鼠咗去邊度，搞到佢冇交低鎖匙俾業主，咁然後就要 delay 我哋嘅拎鎖匙時間啦。咁另外因為佢嘅清潔唔理想嘅情況底下呢，跟住好似話業主會再額外揾人過嚟清潔，但係唔係今日喎。咁但係問題我哋已經 pack 好晒所有嘢，準備 move in 噶啦嘛，佢冇清潔嘅情況底下，咁唯有我哋自己做翻清潔咯。咁我哋至少就清潔翻個釘，等我哋今晚可以鋪翻床褥瞓翻覺先。咁其餘嗰啲呢，就等業主安排揾人過嚟清潔。咁但係因為呢，拎完鎖匙之後呢，有好多嘢做啦，又要再清潔啦，跟住今晚又肯定煮唔到飯噶啦，咁肯定又係食 TNT 噶啦，哈哈哈哈哈。A few hours later。好啦，大家，咁依家其實咧已經係9點08分咁上下啦。咁去到最後咧，我哋係過晒7點鐘啦，7點半咁上下嘅時間啦，先至咧係拎到鎖匙去，然之後跟住業主帶咗我哋去睇我哋嘅 lock 卡位置啦，我哋嘅車位啦，係咁已搬咗少少嘢上嚟啦，去咗食個晚飯啦。咁然後咧，依家終於叫做正式喺呢間屋入邊啦。咁但係因為咧太晏，所以我哋都唔得閒去做啲好大嘅清潔啊，或者係搬好多嘢入嚟啊。咁我哋純粹就係諗住度過咗今晚先。咁我哋咧搬咗我哋嘅床褥啦，擺咗落個釘度啦，跟住同埋好少量嘅清潔用品嘅嘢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抹一抹翻呢間釘嘅地板啦，跟住係咁以抹個廁所，等我可以去屙尿咁樣啦。咁其餘就會留翻俾清潔公司嘅人去做。咁依家就要開始動工啦。
每次清潔都係得我一個嘅。咁啊，因為咧喺我清潔嘅途中咧，咁老公就要去翻架車啦，同埋 locker 度啦，去攞翻啲嘢上嚟㗎。咁請緊嘅就我哋亦都有個朋友啦，咁啱就住喺呢一棟樓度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暫借佢個 locker 去放住啲嘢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大家好，咁咧而家就係搬屋當日嘅夜晚11:21啊，我哋成功搬咗大概1成左右嘅嘢入嚟啦。咁其實咧，今次可以講話係一個災難級嘅搬屋教科書啊！咁我哋2星期前咧就已經問咗agent 咧幾時可以去交吉同埋交鎖匙嘅，但係咧去到琴日啊，其實都未 confirm 個時間嘅。最後咧就係話5點半，咁啱咧我哋喺棟樓入邊咧就有其他嘅朋友喺度住啦。咁入咗嚟，咁啱同一時間咧，個 agent 都話個業主咧到咗個現場㗎啦。咁我哋3點幾咧就進行咗一個會面啊，然之後就發現啊，上手租客啊係仲未可以將所有嘢還原到，結果啊佢哋搞下，為咗搞個電視架，搞到7點幾都仲未交鎖匙俾我哋。咁最尾大概唔知7點半定7點9咁上下咧，我哋終於咧收到匙啦。就終於咧可以將現場清理少少啦，然之後咧就將啲嘢搬過嚟。咁而家今晚咧，我哋就自己清潔咗個釘。咁帶大家咧睇一睇我哋呢個窩釘。咁呢個咧就係門口啦。然之後轉個身，我哋喺度洗緊衫。再轉入嚟咧，其實咧就已經係我哋嗰個釘啦。大家見到咧，張床褥咧都係放喺地下，因為未買床架。然之後左邊咧就有一個衣車啦。咁搬咗幾多嘢入嚟咧？就係大家眼見咁上下啦。我哋其實亦都有搬咗10箱8箱嘢過嚟咧。咁其實就擺咗喺下邊嘅 locker 嗰度嘅。計呢2日咧都會陸續搬啲嘢過嚟。咁呢一度搬入嚟咧，最大嘅問題啊就係咩咧？就係佢嗰個廁所同廚房咧，基本上係完全處於一個未清潔嘅狀態嚟嘅。係個馬桶上面咧，仲有唔同嘅漬啦、尿漬啦，或者其他嘅漬咁樣嘅。咁所以係勁恐怖。咁所以亦都理解點解業主咧想我哋聽日先搬入嚟，但係咁啱同我哋 schedule 咧就撞晒。咁因為老婆聽日要出差，所以我哋必須咧今日咧一定要入到嚟。大家如果租樓咧，記得交樓嘅時候一定要清潔。接下來咧就係我呢個搬屋馬拉松啊。The next day。喂，大家好。咁咧今日咧就係搬屋嘅第2日啦。咁老婆咧就拎咗嗰個 Pocket 2走啊。咁我唯有用嘅 iPhone 去錄音啊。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啦？而家咧就已經係8點半啦。我先將第一車去運過去。原因點解咧？6點幾先收工，咁8點半啦，咁咧，但係我又冇得煮嘢食情況之下咧，而家就決定去買個嘢食先，食完嘢咧先再繼續搬，因為連台都未砌嘅關係咧，就買咗個 Day End Special 12蚊年稅，咁雞啦、豆腐啦，同埋唔知咩麵啊，咁求位期咧食一餐就係咁啦。喂，大家好，食完嘢咧翻到嚟啦，由於個清潔咧洗得十分之乾淨啊。基本上咧，連微波爐啊、雪櫃嘅味道咧，佢都冇晒。基本上，咁唯一就係廁所咧，仲有陣少少嘅廁所味，我都唔知點講。咁乾淨嘅環境啊，咁我係冇將啲紙箱拎入嚟，我係逐支拆開個箱拎入嚟，所以個進度咧應該就會比想象中慢啊。而家係9點12分，睇下11點前或者12點前瞓到覺。大家好啊！而家咧就係10點51分啦，咁已經將所有嘅貨卸晒落嚟。點解會咁快咧？原因因為大家都見到我用斜度砌一個架先，然之後咧就將所有嘅貨咧放晒上去先。
如果要拆箱嘅話咧，應該可能到到3、4點都做唔到。一般嚟講咧，就係我負責搬上嚟，老婆負責拆箱嘅。咁老婆咧就負責出差，咁所以咧就冇辦法啦，我話揾日再做啦。咁而家咧就要攞一個士巴拿去換埋嗰個花灑，然之後咧拎埋下邊嘅 keyboard mouse 上嚟就可以 set up 個電腦，就可以終於坐低啦。大家好，終於都坐低啦。咁咧，而家大概咧就11點20分左右啦。咁啊，換咗個花灑，然之後 set up 埋部電腦啦。咁啊，聽日繼續搬屋。The next day. 喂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搬屋嘅第3日啦。咁啊，由於時間關係咧，其實我哋已經再搬咗一車過嚟啊。咁俾大家睇睇啊，呢度啦，幾箱啦，然後呢一個衣架啦，然之後呢個儲物箱啦，然之後地下呢一紮嘢啦。咁樓下 locker 咧都擺咗10箱8箱咁上下，預計咧應該再多2車應該就可以搞掂啦。咁但係咧啱啱咧，我表姐就約我去食呢個大龍蝦，請我食大龍蝦，有食梗係食咗先啦。跟我表姐男朋友架車咧，直接去大龍蝦黐餐，黐完餐之後咧就繼續搬屋啦。咁食完嘢咧，其實10點4嘅，咁啊載埋最後一車嘢咧翻嚟，咁搬完咧我諗都應該11點咁上下，係啦，咁啊繼續。The next day. 大家好，咁咧而家就係第4日搬屋啊，咁啊俾大家睇下啦，咁咧就2張凳塞咗入去啦，直接拆都冇拆嘅，咁然之後咧呢幾耐咧全部都係嘢食啦，咁啊劈嗰啲雪櫃嘢，咁所以咧要快手，然之後就直接翻去，然之後咧再處理胎嘅問題，睇下呢一個可唔可以塞晒6條或者8條胎入去。The next day. 喂，大家好，咁咧今日就已經係星期4啦，就已經係搬屋嘅第5日啦。咁啊，大家咧見到，咁我就開始拆緊箱啦。咁但係咧拆到一半就發覺，好似好戇嘅一次拆晒，因為拆完之後咧好似都係唔夠位擺，咁所以咧我決定啊擺爛。咁啊等老婆翻嚟咧再睇下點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